喂！嗱，3蚊燈工程專工都搞掂埋尾啦，你哋個個都有紅分。多謝老細。呢單工程啊，差啲俾房屋署罰錢，全確威識得幫我執生嘅。都係多謝老細領導有方啫。總之咧，老細就領導有方，威哥你係轉數快。如果唔係啊，我哋跟住阿傑啊，真係傑啊！啊，威哥嚟，我敬你嘅。好鬼衰啊！飲杯。飲杯。嗱，威啊，卒之係俾你追到件好嘢啦，幾時拉埋天窗啊？下個月尾，嗱，到時你哋一定要俾面啊！咁就好，多謝啦。飲杯。喂，阿祥，上面點啊？我哋呢邊 OK， 試得㗎啦。OK。喂，上個禮拜揾鐵架試過，一陣部 lift 上到嚟，冇開交貨收工啦。喂，你下邊嗰度行得順唔順啊？喂 ，OK， 好順。咁啊好啦，咁我哋可以早啲收工。喂，聽唔到你講咩啊？喂。哦，呢部機做乜鬼嘢咧？喂，停架！喂，停架！救命啊！啊！呢啲機啊，成日都疏疏地喎。救命啊！救命啊！救命啊！停架！救命啊！救命啊！你哋點搞㗎？你哋揾邊間電梯公司搞到電梯出晒問題？阿莫 Sir 啊，唔關電梯公司事㗎，係個電梯槽唔直，令到個電梯過唔到㗎啫。咁係邊間建築公司將個電梯槽起到咁唔直啊？唔關建築公司事㗎，我哋測過晒，係個地基出現咗問題，出現咗唔尋常嘅沉降，沉降相差咗成100個 mm 咁大。所以唔單止係個電梯槽唔直，係成棟樓都唔直啊！我哋查過，唔單止呢一棟唔直，連隔離嗰棟都有問題啊！你哋點樣做嘢㗎？你哋話俾我聽，我嘢點做？莫 Sir， 經過初步驗裝嘅結果咧，發覺2棟大廈36支樁裏邊有32支出現問題。其中一啲轉裝嘅真正長度比標準長度足短咗15米，大約係4、5層樓度高啦，情況係相當之嚴重嘅。咁有冇可能再加裝嚟補救啊？本身補裝係可以嘅，但係今次2棟大廈36支樁裏邊有32支出現問題，咁即係話有問題嘅樁佔咗89%，而且要喺2棟起好嘅40層大廈地基裏邊進行補裝，個技術係高幾10倍，而且成本都相當之高，加上需要時間係好長嘅。所以我相信，你相信乜嘢？我相信就算補裝成功，效果都未必理想。咩話？補個裝都未能夠保證理想，你係點樣做嘢㗎？
會啦嚇。今次防鼠欄 case 咧，我哋就懷疑有監管人咧受賄，容許唔合格工程施工，造成今次嘅斷裝事件。啊！喺95年啊，韓國又有監管官員貪污，造成咗一棟5層高嘅商場冧樓，砸死咗500幾人添。依家係我哋2棟40層樓高嘅居屋啊！如果真係出咗咩事嘅話咧，都唔知要死幾多人。哇！人生最大嘅積蓄就係買樓，要買一層咁嘅樓真係好冇陰功。喂，你咪啱啱買一層嘅，中唔中啊？我錯嘅，唔係你咁蝦仔啊！今次嘅行動叫做沙丘城堡。呢啲咧就係房署 send 過嚟有關沙灣地盤工程嘅資料。希望喺裏面我哋更加了解佢哋來龍去脈，更加清楚佢哋運作。方希文小姐，你願唔願意嫁梁迪威先生為你嘅合法丈夫？不論貧富，都願意一生一世照顧佢、愛護佢嗎？我願意。恭喜你，多謝陳生。你真係有眼光，個老婆靚到好似明星咁啊！多謝陳生。Wendy 過嚟影相啦。好啊，誒陳生不如一齊啊。好啊，威少，恭喜晒！多謝你，愛情事業兩得意。係啦，咁高興日子唔請阿傑嘅？黎志傑，梗係請啦。我都想佢睇到我同 Wendy 有幾高興。黎志傑，梁迪威，喂，好耐冇見喎。係啊，都有3年咯。有啦，你好嘛？我唔係咁。係咧，你同 Wendy 點啊？有 BB 未啊？梗係未有啦，佢又好似讀書讀幾都讀唔飽咁嘅。你最近喺美國剔咗個咩音樂 course 喎？過幾個月翻嚟㗎啦，到時食餐飯啦。好啊。黎志傑，讀書你又威晒 ，Wendy 又俾你追埋，你唔好話你同我爭埋同一份工。你喺度翻工㗎？哦，唔係，我上去力圖嗰度見工。咁巧嘅，我又係喎。都幾巧啊！係兩位咩事㗎？我哋嚟見工嘅。你兩位都係電工程師㗎？係啊。唔好意思啊，老闆趕住要開會，最後你哋2位㗎啦，你哋要快啲，如果唔係下一位就趕唔切㗎啦。哦。咁你2位邊位先呢？阿傑啊，我打入咗人。咁你先啦。唔該。呢邊啊。呢杯我勁靚女嘅。哇！你飲咁多得唔得㗎 ？OK。不過話時話，我哋3個咧好似好耐冇一齊飲酒啦，我諗都有3年啦。有冇咁耐啊？我仲以為你同阿傑結埋婚生埋仔添啊！我真係冇咁笨啊！咁你又正啲。喂，你哋都幾啱喎！啊，竟然喺同一間公司做，仲要做埋同一份工。開頭知道同阿傑結埋同一份工啊，咁我諗住有我喺度，佢實冇行。再加上我自己做緊份工又 OK 喎，咁啊諗住養下佢啦。點知原來份工請2個人，咁我咪當將就下幫下公司咯。係啦，志威係你啦。咁有名你叫咯，阿威，梁迪威，梗係志威咯。夠啦！喂，嚟緊今個月尾咧有 Broadway show 嚟咗香港 ，9有冇興趣啊？冇興趣，真係唔好搞我，唔好虐待我。哇！你啊真係唔識嘢，呢個 show 啊，淨係睇啲衫同埋睇啲 setting 都夠你睇啦。好啦，過日入去睇 setting 同埋衫，我係會瞓緊喎。Wendy， 我真係唔明，你點可以同一個咁冇情趣嘅男人一齊？係咯，佢又話得你啱嘅，冇情趣。佢唔去唔緊要啊，我陪你入去瞓。你講咩話？快啲飲！咁啊！喂，成點㗎咯喎？喂，走啦，翻工嘅。Wendy 仲住喺香港係嘛？嗯。咁我順路去車 Wendy 咯。點啊你得唔得㗎？嚇？你揸唔揸到車？喂！真係嘔㗎！哎呀，你抹下佢先。點啊你？掂唔掂㗎？冇嘢。喂，你行都行唔到，點揸車啊？嚇？哎呀，我都係幫你 call 的士送你翻去啦。唔使，你俾我企一陣。喂。唔使。喂！
哎呀，我都係 call 結翻嚟送你。企穩。Wendy， 你做乜嘢啊？點解你係都要同個悶蛋一齊嘅？咁我梗係同佢一齊咧，唔通同你咩？梗係啦。你真係醉到縮咗啊 ！Wendy， 我冇醉，係你唔清醒。個悶蛋根本唔適合你。喂，阿傑啊，阿威醉到縮咗啊，佢又嘔，你快翻嚟接佢啦。係啊。12m 370，12m 370。阿 Sir， 呢裝冇問題啊？冇問題。哦，冇問題，呢個食飯時間啦，不如食飯先啦。Jackie， 你睇下。呢份係房署嘅合格紙，嗱簽名呢個人咧就叫陸淑媛，佢嘅簽名時間日期咧係7月3號嘅下晝5點。仲有你睇下呢份入境處嘅記錄。佢上晝9點鐘翻大陸，夜晚11點鐘先翻落嚟。佢根本成日都唔喺香港點驗裝啊！仲有啊，個簽名喺下晝5點鐘嘅，佢唔通識分身咩？喂，佢唔開工夠膽簽合格紙，佢點做工程監督啊？歸納我哋嘅調查。房署喺監工上高咧出現咗以下呢5個問題。我哋發現呢一班嘅監管人員喺檢查同埋咧就係簽合格紙嘅時候，根本上就唔係佢當值嘅時間，而且仲唔止一次添。嗱，另外咧地盤開 OT 咧，往往開到夜晚9點10點，而呢班監管人員咧，佢6點鐘就放工啦。第二朝翻嚟，石屎都落晒 ，check 都唔使 check， 就照簽合格紙。一啲負責直接監管建築質素嘅職員，佢哋大部分嘅時間都留喺房署嘅 office 裏面做嘢，好少落去地盤度做實地嘅監察。咁主要都係靠啲文件嘅報告去了解工程嘅狀況。啲職員咧都好關心自己所負責嘅項目，但係對於同一個工程嘅其他部分咧，佢哋都唔係好了解，所以經常都會出現一啲職責上邊嘅空隙，導致溝通不足。而事實上，房署結構工程部嘅工程師多數專注喺工程嘅技術上邊。而項目嘅管理就會較為鬆懈。仲有就係飲食文化，監督人員咧仲會接受承建商嘅款待，除咗一般嘅飯局之外咧，仲會去夜總會同埋卡拉 OK。其實呢啲飲食文化喺建築行裏邊係相當普遍，暫時都冇明文規定係唔俾佢哋咁樣做。係啊，所以我哋除咗跟蹤之外，我都 check 過晒呢班人嘅財政狀況，都唔覺得咩可疑嘅地方。但係唔可以而家就排除貪污嘅可能性。亦都唔可以排除只係部分房署員工疏忽職守嘅可能性。雖然係咁，我哋要將條日得到嘅嘢通知佢哋上層，等佢哋跟進結構安全方面嘅問題。同時，我哋要集中火力查一查承建商方面，一定唔可以俾佢哋逍遙法外。Yes sir。點啊 Sir？資裝冇問題啊？我冇問題，搞掂晒㗎啦。簽個名唔該。喂，阿威啊，我叫你今日俾我紮石屎飛搞掂未啊？搞緊㗎啦，搞掂俾你。你唔好下下要人吹先得㗎。即刻搞，聽朝俾你。踢一踢，喐啊喐。資裝，喂！啱想揾你添。咩事啊？我啱啱同房署啲阿 Sir 咧傾好晒啊，啲裝客冇問題㗎。喂，咁即刻 call 車落埋啲石屎啦。搞掂晒啦。啊，阿傑，你做嘢真係有交代。阿傑啊，眨下眼你入咗嚟力圖都已經3、4年咯。喺跟我咁多人入邊，你做嘢最肯負責，最有交代。講真啦，呢幾年咧全靠你成日提點住我，先可以上手得咁快啫。我冇用㗎啦，年紀大，副計又唔聽使，你就唔同咧，又後生，大把機會，俾心機。多謝朱叔。老細，你呢個好嘢嚟㗎。哦。上海玉德祠大師傅嘅徒弟，呢度個老細使好多錢先叫咗佢過嚟。咁就要試下啦。唉，果然好手勢啊！點角角，點角角。
啊，出嚟玩咧，有威你幫我安排，真係掂當好多。係啊，等間揼完骨咧，我夜宴訂個位食私房菜，你啲時間 OK 啊？嗰間嘢咁旺，你都訂到位？冇，我識得嗰間嘢老細個老公，所以咪易啲 book 咯。間嘢個老細係公嚟嘅喎。依個世界冇所謂㗎啦，最緊要有 feel。嗱，好似我哋做嘢咁啊，下下跟足程序、依正手續，點做到嘢㗎？點啊？有得投訴啊？唉，尋日啲大判落過嚟，牙痛咁聲發晒爛渣。點解啊？佢哋炸晒型，呢樣又話唔得，嗰樣又話唔通過，總之係麻煩啦。但係嗰個阿傑啊，又乜都企硬。唉，嗰個傑搞乜鬼啊？做嘢要識得轉彎至得㗎嘛。聽日你叫佢嚟見我。唔使啦，單嘢我搞掂咗。攞？最緊要獵信班友啫，帶佢哋落咗晚 club， 買晒膚鐘，面口都唔同晒，然後乜都有得商量。叻仔，醒目啊！唔該晒。老細你講得啱，做人最緊要識得變通。公司就預咗條數喺度，使1零2萬蚊冧掂佢哋，好過整我支裝啊！唔係到時都唔知點揾得翻。冇嘢威啊！以後你辦事我就放心。唉，但係有陣時好人難做啦。好似嗰次我見阿傑俾個大半張，咪諗住提下佢，用公司啲交際費冧下佢哋咯。點不知仲俾佢鬧翻轉頭。其實我覺得最緊要都係幫公司搞掂啲嘢啫。阿偉，你咁為得公司，我會睇住你。你應該知道老朱就嚟退休啦嚇。聽過下。我喺出邊揾極都揾唔到合適嘅人選嚟替佢個位。揾生啊不如揾熟。你準備好好同佢睇實個江山。老細，好多謝你咁睇我，我會盡力嘅。請個食，位位咁多，唔該。又係你食真係喎，贏多啲啊！日某咁問下。喂，朱叔咧未到啊？未啊，老細親自去接佢同朱嫂。啊，我好賀我老細先。喂，威少，嚟，恭喜你。恭喜我，咁好似朱叔榮休喎，恭喜我喎。一樣啦。哇喂，冚世界知道就人頂下朱叔個位㗎啦。哇，你唔好亂噏添啊！你個人真係冇乜文化㗎喎。阿威你叫嘅咩？以後記住改口啊，叫威 Sir。啊係喎，威 Sir， 威 Sir。嗱，威 Sir 飲杯。關照住。阿傑，喂，朱叔走咗，以後要靠你幫我睇住間公司嘅。OK？ 哦。唔得唔得，千萬個唔得！老公啊，你都唔同陳生打工咯，仲俾咁多意見做乜喎？陳生啊，你唔好怪佢啊。點會啦？你話阿威叻仔醒目轉數高，我話佢練精學懶心頭高。阿陳，你諗清楚啦！阿威最叻咪就係陪你周圍去威咯。一講到正式做嘢，佢都唔知孭咗幾多鑊啦。咪阿傑睇住啊！哼，我哋唔知做多幾多冤枉功夫啊！老實實啊！如果你唔係正正式式喺出邊揾個人翻嚟，我寧願你揾翻阿傑好過。阿傑，佢份人死咕咕，做嘢唔識轉彎㗎喎。人哋呢啲叫老實啊！你就還死咕咕唔識轉彎。唉，阿陳，我哋夾咗檔咁耐，你都話當我唔只係夥計，我真係唔想睇住公司出事。哇，老細乜咁遲啊？呢邊啦，呢邊啦。朱叔、朱嫂，呢邊坐。唔使咁客氣啦。朱叔、朱嫂，呢邊啦。沖定壺靚龍井俾你啊！陳生，你咪話有啲嘢要喺開始之前宣佈嘅？各位，老闆有嘢宣佈。各位手足，我都唔知有冇搞錯。
升我噶嘛，全公司都知㗎。有個轉頭就升咗嗰個傑，以後我喺公司仲有面嘅。喂，少唔好咁勞氣啦，唔勞氣啊假！依家仲要日日俾佢點啊！今朝翻工我遲咗少少，佢就揸晒型，話叫我冇蒲咁多話，叫我有咩責任感啊！依家佢做我阿頭啫嘛，你估佢做我老豆啊？唉，估唔到老豬臨死之前都要新嘢一腳。總之今次跟着佢就冇啖好食啦。咁你唔使咁失望嘅，來日方長。我哋跟官咁耐都唔知官姓乜。個官姓乜？總之同阿傑個姓唔同，你睇下，唔使幾耐啊，就有嘢睇㗎啦。阿傑，你話沙灣等工程要交筆住，邊個唔知啊？你知唔知我幾錢投翻嚟嘅？陳生，我知佢投標價係低嘅，但係你俾我哋嘅 budget 係連最基本嘅工程都做唔到嘅，夾硬嚟好易出問題嘅。我都聽啲伙計投訴話你做嘢唔識轉彎，一定要啲工程交足貨，你嘥晒啲時間又嘥我啲錢，咁搞法，我成間公司俾埋你啦。我聽嗰個老朱話，俾你幫我打骰，係希望你可以用有限嘅資源幫我揾到無限嘅回報。你而家下下叫我攞晒啲老本嚟開工，我使乜揾你坐呢個位？同公司掃地嗰個嬸啊，都搞得掂啦。嗱，我唔理你用咩方法，去偷去搶隨便你。總之我一定要你喺我俾你 budget 裏邊搞掂呢單工程。你啊，冇咁大個頭，唔好可能戴咁大頂帽啦。我一向有自知之明㗎。傑哥，傑哥，咩事啊？冇啊！頭先我聽到你同老細嗰啲嘢，嗱，本來咧我唔想咁多口，不過我真係睇唔過眼啊！咩睇唔過眼啊？總之咧，你小心嗰個威。小心佢咩？我聽到佢咧，成日喺老細面前煮利米，仲有啊，我聽到阿威成日同你女友傾電話。總之係小心啲佢啦，啊！你聽我講得唔得啊？呢間節無理取鬧㗎。我係你男朋友嚟㗎，我唔想你同第二個男人行得埋，有咩唔啱啊？我哋同阿威識咗咁耐，不嬲都好 friend 㗎啦。識得耐唔代表好人㗎。我同你夠識得耐咯。你係打橫嚟講㗎。我係你女朋友嚟嘅咋，你唔可以管我㗎。阿威講得啱啊！呢份人唔單止冇情趣，而且仲唔好再睇呢個人啊！我冇權管你啊嘛！你咁中意揾佢，你揾佢咯！你講多次，揾佢啊！你做咩啊？喂，好似有大石喎！唔係啊嘛？大鑊啦！做咩？頭先我第4同第5個裝柱位度過嚟，唔夠10米啊，就碰到大石啊！我啲鋼筒轉都轉唔落啊！係啊，我都 check 過晒所有嘅裝柱位㗎啦，原來大部分嘅裝柱位下面咧都係大沙石㗎。傑哥啊，咁而家點算好啊？冇鋼筒頂住啲泥咧，嗰啲泥會窿晒落個裝窿度㗎。用磨裝機同強力碎石機去打碎啲大石，不如用嚟打碎我心仲好啦。你知唔知嗰套機一日嘅租要幾錢啊？陳生，我怕就算你肯嘔筆錢出嚟，單工程都係搞唔掂。點解啊？用磨裝機磨啲鋼通落啲泥裏邊，一啲都唔快得。單工程一定唔可以準時完成。過期交貨一日就罰17萬，10日就170萬，過多幾個10日，到時真係結過結啊！阿傑啊，仲有冇第二條好啲嘅橋啊？不如我哋試下用 Super 乜 ？Super 乜？房署唔批嘅喎。傑少，馬死落地行啫。我問你啊，用 Super 乜啲裝會唔會出問題先？問題就唔會有，不過不講咩啊？可以咪就可以咯。你係總工程師嚟㗎嘛，叫你諗辦法你又諗唔到，人哋度到橋你又多多事實。你係咪一定要我嘔筆錢出嚟租木裝機，再俾人罰幾百萬你先安樂啊？我唔係咁嘅意思啊，但係咁樣做俾房署嘅工程監督發現咗好大問題㗎。好似你咁死咕咕，梗係俾人發現啦。你學下我，得閒同佢哋出嚟食下飯，搞啲 social gathering。到驗裝嗰日，咪帶佢哋去深圳 happy 下咯。到時莫講話咩 super 乜啊，佢連老豆姓乜佢都唔知啦。咁嘢冇嘥時間啦，一決定咗立即開工。嗱威啊，如果傑搞唔掂嘅，你幫幫佢。你放心啊，我會。
該晒。啱嘅，呢度全部都係石屎飛嘅訂單嚟㗎。好。呢個都係建築專級出嚟嘅 intern。王 Sir， 好消息啊！我哋揾到好多料啊，王 Sir。哇！你哋好似中咗六合彩咁開心，揾到啲咩料啊？我哋喺負責地基嘅力圖工程公司入邊揾到啲假嘅石屎飛。做得好，終於揾到個缺口啦！呢班害群之馬開始一個一個咁現形。仲有啊，我哋揾到石屎廠嘅訂單。同佢哋報嘅假單咧，石屎份量咧相差咗1倍有多。咁即係話咧，佢將會可能做短咗一半啦。咁大批單邊個簽㗎？負責簽名嘅咧就梁迪威，係力圖嘅總工程師。咁大單嘢啊，梗唔會一個人做㗎啦。仲有冇查到其他人啊？暫時仲未啊，不過咧，如果憑住呢批假嘅石屎飛，我哋繼續查落去嘅話咧，應該好快揾到啲相關聯嘅人物。大件事，大件事，咩咁大件事啊？房署簡經又計過條數，補翻啲裝潢櫃要起咗2棟新嘅，所以決定咗重新起過。咁大件事，嗰2棟新起嘅40層高居屋咧，住都未住過人喎，唔通又要拆咗佢？咁搞法會係香港開埠以嚟第一次嘅紀錄喎。話唔定可以申請埋入建歷史添。仲有啊，仲有啊！我哋已經收到房署嘅知會，佢哋高層已經決定咗即刻會同傳媒作出交代。吓！如果呢件事通咗天嘅話，嗰班一定會毀滅證據。而家得翻咁少日子，實唔夠時間做嘢啦。阿傑，咁耐嘅？我瞓緊覺。頭先買花嗰個小姐同我講咧，黃色玫瑰代表 say sorry。不如入去先講。阿傑，其實我哋都唔係好夾㗎，不如就咁算啦。我知我唔夠細心，我唔夠溫柔，我又唔識氹你。但 Wendy 俾次機會我好冇？邊個？唔關你事，不如你走先啦。喂！死仔嘛！喂！唔好打啦，夠啦！黎子健，你唔好亂嚟啊 ！Wendy 又唔係你老婆，大家都有權選擇。傑哥，你翻落嚟先，傑哥，慢慢翻落嚟，有事慢慢講好冇？有事慢慢講，你翻落嚟先，傑哥，翻埋嚟啊！冇理我咁做啊！你做乜嘢啊？點解搞成咁㗎？我唔會放過個梁迪威啊！好，我哋就唔好放過梁迪威，但係你唔好咁傻啊！你咁死，睇住跳落去死咯，有咩用啫？佢哋 Wendy 都搞埋啊！搞錯！聽我講。你唔好亂咁諗傻事好唔好啊？你就咁死咗佢，我好開心㗎。如果你要死，你都攬住一齊死啊嘛！Derry， 房署肯唔肯遲啲先至公佈啊？佢哋話基於公眾嘅利益，有必要向傳媒交代成件事。不過佢哋亦都明白到我哋調查嘅需要，答應延遲多1個星期先公佈。但係無論如何喺呢件事公佈之前，我哋一定要完成呢個調查。Michelle、James， 阿 Sir， 你想我哋做啲咩？你哋2 team 人盡量抽調人手，幫阿 Derry， 踩咗1個星期，全速搜查證據，希望將呢班人一網打盡。
上次咪叫你幫手嘅，連你都搞唔掂啊！唔好意思啊，陳生，上次買嗰啲 super 乜差唔多用晒，要補貨。爭幾多啊？最少都爭400 kilo。咁多？喂，價錢唔平嘅喎，仲有冇計啊？來貨商嗰邊真係冇計傾。你問到我？陳生，如果冇 super 乜，可以試下用水壓嚟頂住啲泥。傳媒公告沙灣呢單嘢，如果我哋攞唔夠料嘅，我哋呢單 case 就會黃晒。黃 Sir， 你放心啦，呢個禮拜咧，好在 Michelle 同埋 James 兩 team 人不眠不休咁幫手。我哋將石屎廠同埋鋼筋廠嘅所有證單咧做一個對比，發現入邊咧有一大批老闆陳力圖同埋總工程師梁迪威佢哋簽署同埋偽造嘅施工記錄。我哋亦都根據偽造施工嘅記錄，詢問咗嗰班做嘢嘅工人，佢哋亦都好快就承認曾經協助力圖公司假造量尺記錄，欺騙房署工程監督有關裝窿深度。而且咧又有工人承認，因為裝窿裏邊咧曾經受過冧泥嘅影響啦，所以導致咧樁柱嘅深度不足，因此啊鋼筋籠即係佢哋所講嘅豬籠啦，就突咗好多喺呢個裝窿外面。因應陳力圖同埋梁迪威嘅指示咧，有幾晚當房署嘅監察人員冇當值嘅時候，佢哋就會有呢一個剪豬籠行動，即係話咧將多餘出嚟嘅鋼筋呢就剪咗佢，然之後運走。最重要嘅係有工人願意出庭指證陳力圖、梁迪威同黎志傑，因為佢哋冇錢訂 super 乜，所以佢哋用所謂水壓方式嚟做樁柱。陳力圖甚至同工人講：只要手中冇乜，心中有乜就乜都得。手中冇乜，心中有乜。相信咧呢班建築界嘅敗類，今次一定走唔甩。今次係夠料啦 ，good job！喺呢度特別多謝 Michelle 同埋 James 兩組同事嘅幫手，否則今次嘅行動就唔會喺咁緊迫嘅時間完成。多謝各位。好，我哋就立刻安排拘捕行動。揾邊位啊？我哋係四姐啊，邊個啊？陳力圖先生，我哋 ICAC。何耀忠先生，我係 ICAC 調查員黃基順，而家正式拘捕你。我哋 ICAC 而家需要你翻去協助調查。陳志雄先生係嘛？咩事啊？我哋 ICAC 調查員許耀輝。我哋 ICAC。有嘢食啦。唔該。咁早嘅，唔知邊個咧？唔知啊。咩事啊？請問係咪梁迪威先生？我哋 ICAC 調查員，我哋而家正式拘捕同埋警戒你。黎志傑先生，我哋 ICAC 調查員想請你翻協助調查。黎志傑先生，就住你做嘅樁柱深度記錄係虛假嘅，我而家懷疑你行賄房署職員，容許你建造不合格樁柱，
即係短樁，令到沙灣兩座居屋出現嚴重問題，要拆卸重建。我而家警戒你，除非出於自願，你唔一定要講嘅。但係無論你講咩嘢，我都會錄影低嚟到做證供。你明唔明白？我冇做短樁。黎生，對於呢幾張你簽嘅單據，你有咩解釋？傑哥，難得你今隻為開，呢度有沓單。之前係你話有問題 hold 住咗，麻煩你簽咗佢，我落去搞埋啲手續。唔該晒。嗱，和氣咪就生財咯。陳生，我出去處理埋啲裝嘅手尾先。好啊。阿威，講真啊，講做嘢，阿傑真係高你幾倍。你成日為人轉數低，問題係阿傑肯唔肯去轉啫？你以後多啲跟人學嘢啦。咁玩法先啱噶嘛！嗱，一於咁繼續玩落去。喂，唔係啦，我哋揾到兩單嘢跣鬼死條友仔，唔好等佢以為咧可以奸鬼晒啊！我哋聽，一於咁同佢玩落去啦。好人真係冇好報㗎，呢鋪啊一於同佢玩，搞到佢雞毛鴨血，你睇翻正啦！啊，呢鋪啦，我企硬睇你咁點㗎啦，去啦！喂，做乜嘢啊？喂，你冇嘢啊？喂，咁埋啊，傑哥！黎生，你冷靜少少先，黎生。黎生，如果有需要嘅話，我哋可以即刻停止呢個問話。跟埋落去。阿傑，咩事啊？我係黎志傑，一世都係黎志傑，乜嘢都可以改，但係性格點樣都改唔到。我做人做到今時今日啊，因為我做人有一個信念，唔害人，唔做壞事，已經係為咗呢個小人啊而出賣我自己啊！我過唔到呢一關啊！你講咩啊？我講你哋啊！你哋為咗自己一個人利益，完全冇呢個人哋嘅人身安全㗎。我唔會同你哋做埋呢咁冇人性嘅事。陳生，我唔該你忘記晒我之前同你講嘅嘢。如果你仲有人性嘅話，你都會知道，咁會害死人㗎。我而家正式向你辭職啊！我唔撈啊！隔離棟樓就嚟起好咯喎！足足嘈咗成年幾啊！唉，終於我哋可以靜一靜啦！校長，有新聞報道啊！有新聞報道啊！乜嘢咁緊張啊？嗱，校長你哋睇下呢字啦，得啦。房署喺檢修過程中，發現兩座40層高嘅大廈地基出現不尋常嘅嚴重沉降。經過多方面嘅測試，最後證實樁柱嘅長度同埋記錄不符，嚴重影響兩座樓宇嘅結構安全。所以我哋決定將兩座有問題嘅居屋拆卸同埋重建。有冇搞錯啊？啱啱起好個居屋嚟嘅啫喎，住都未住過，又話拆咗佢喎。喂，呢兩棟嘢係喺邊度㗎？哦，佢講嗰兩座就咪我哋隔離呢兩座咯。就嗰兩棟啊！陳力圖被控串謀詐騙罪名成立，被判入獄12年，上訴後改為10年。
梁迪威及其他犯罪者被裁定串謀詐騙，罪成入獄。